咁今日咧用咗精華咧就165日㗎啦。咁我哋再一次嚟到睇下咧嗰個進度如何啦。咁依家就頭髮就係咁樣啦，係啦。咁啊頭髮就係濃密咗好多啦，同之前比較咧就爭好遠啦。咁咧我今朝咧都有睇一睇咧，呢一度咧有啲頭髮咧係好短嘅頭髮生咗出嚟嘅，有一紮即係喺呢度。咁啊有啲就再長啲啦。咁呢一紮頭髮都係新生嘅。咁呢啲係真頭髮嚟嘅，唔係假髮嚟嘅。之前呢啲位都好禿㗎啦，禿晒㗎啦，即係冇乜頭髮㗎啦。咁啊好嚴重嘅喺呢度啦、呢度啦，同埋兩邊都係露晒頭皮㗎啦。側邊咧就紮唔到頭髮㗎啦，但係依家可以紮得。依家紮咗之後就唔會覺得係禿頭同埋露頭皮嘅，冇之前咁嚴重。之前係嚴重到要有朋友要提我你呢度露晒頭皮喎，咁所以依家就唔會有呢個情況啦。咁呢啲係真頭髮嚟嘅，呢啲成紮咯。咁啊短啲都仲有好細條嘅，我今朝有睇過，因為我都要睇一下佢進度係點㗎嘛。係啦，呢啲。咁今日係1月28號，搽咗精華165日。咁我係搽咗呢一隻植萃激活氧化精華嘅。咁由8月17號搽到依家，咁就搽咗165日啦。咁啊進度非常非常好啦。咁佢包裝係咁嘅，係啦。咁8月17號影嘅自拍嘅呢一個位嘅相，呢一個位。咁因為你見我拍得都歪歪斜斜咧，係因為我自拍攞唔準個中間位。咁呢張係好誇張嘅，禿到咁樣。咁但係依家就冇呢個情況啦。即係雖然我比一般人係少嘅，係稀疏，但係咧就冇之前嗰種恐怖到咧係禿晒啊，要戴假髮啊，要搽即係稠粉嘅情況。咁可以睇下中間啦，中間之前係好禿噶啦，禿到咧就好陰公啊，真係。咁依家咧就係咁咯，依家咁但係呢一度咧，之前就係咁咯。咁依家生咗好多毛毛出嚟，好唔係毛噶啦，有啲係好粗壯噶啦，好長嘅。咁有一批係毛嚟嘅。毛就係顯微鏡我照嘅時候會見到咯。呢一紮頭髮，一紮，呢一紮，係啦，呢一紮就係之前未搽精華之前係冇嘅，光脫脫嘅呢個位，好恐怖，好難睇。咁即係你睇翻呢個啲相，你就知道嗰種困擾啊，非常困擾。咁呢一個咧就係我用嘅植萃激活精華嚟嘅，就係我用咗5個幾月到依家做緊咁樣搽，咁搽出呢個效果。我用咗好多產品嘅啦 ，N 咁多樣嘢都冇乜用，直到遇到佢。搞掂咗我個頭，係啦。咁依家就係梳頭啦。咁每一次搽精華之前咧，我都會先梳個頭嘅。咁如果你要用精華，你好忙咧，你就朝頭早就梳1-2分鐘就上精華啦。其實好快手嘅咋，
2-3分鐘搞掂佢。咁到你有時間，你再梳多啲頭咯。咁甚至乎有時你冇梳喺身邊嘅話，你用自腹按都得嘅。咁如果男士咧，其實呢隻精華男女都適用嘅。咁其實我都係雄禿嚟，雄性脫髮，好頭髮又幼又軟又少啦。只有係咁喺呢啲位開始禿到成呢啲位啦，即係已經好稀疏，中間又禿晒啦，呢度都禿啦。之後兩邊咧啲頭髮開始少啦咁啊。咁我係家族遺傳嘅，其實我屋企人都係咁嘅。咁啊，我屋企我個妹已經咧禿到呢度咧係一個窿，係冇頭髮嘅。呢度一個窿，呢度一個窿，呢度大啲嘅，呢度細啲。咁大啲細啲咧都好啦，我幫佢 check 過咧，未搽精華之前幫佢 check 過咧，光滑嘅係冇頭髮噶啦，有1-2條係白髮嚟。咁去到我俾精華佢用咗1個星期到啫。我哋琴日幫佢 check 咧，啲毛囊咧開始咧冒起頭髮啦。有啲毛囊冒起頭髮，有啲咧就未，有啲就係咧毛囊開始旋轉，開始咧見到毛囊啦。之前就唔見毛囊嘅，已經光滑噶啦。哇！真係琴日佢都好開心。所以其實我哋有家族遺傳嘅問題嚟嘅。咁依家咧就落精華啦，按咗摩之後咧就落精華。咁頭先係咪講開我屋企即係都係有即係呢個問題啦，禿頭啊，咁即係一管㗎嘛。咁我二生仔都係要養髮嘅，冇辦法，真係家族遺傳嘅。我家姐、我二生仔、我哥、我妹，我都係有呢個問題。我阿媽都要，係啦。咁落精華咧就輕輕地去搽啦，唔好太大力啦。佢滲得好，如果你用咁樣壓佢咧，佢會滲得太快，快得滯咧，你就其他地方搽唔到噶啦。咁琴日我妹就話使唔使成頭搽？我話我哋家族遺傳，你都係成頭搽啦。我話你唔係普通嘅甩頭髮，我哋係家族遺傳呢個問題，你都唔好諗住。哇！我呢度有問題，搽咗呢個窿窿先，喺呢度一定要搽啦。但係我哋係真係成個頭都係家族遺傳，你唔通家族遺傳淨係遺傳呢個位，然後呢個位就唔需要？其實我唔覺得咯。我話咁成頭搽啦，即係我哋呢個係遺傳嘅，就養髮養成頭啦。咁搽呢隻精華就好清涼嘅，唔會黐立立嘅。咁呢個都係其中我一個朋友佢用呢隻精華嘅回饋嚟嘅，即係佢反映就係佢試過都搽過精華，哇！佢話好立啊，黐立立。咁佢話佢都唔再用啊，但係用咗呢隻精華，佢話有個好處就係唔黐立立咯，好清爽。係啊。咁我用呢隻精華用頭大概1個零星期度啦，10日左右咧，我就開始見到咧有毛毛出啦。但係咧影片係影唔到嘅，唔知係燈光問題定係乜嘢問題啦。我自己肉眼係見到嘅。咁但係唔緊要啦，咪繼續搽咯，繼續影咯。始終如果佢有生翻出嚟，佢一定影到噶嘛。咁去到之後咧，就陸陸續續見到啲頭髮喺呢度咯，即係會見到啦咁啊。咁去到1個月鬆少少，就係嗰個甩頭髮問題開始止住啦。所以其實你真係要俾時間佢做嘢嘅，就唔急得嘅。咁係啦，咁就之後就陸續係咁啲頭髮係濃密咗啦。咁同埋咧頭皮冇咁油咯。咁呢隻精華嘅好處咧，就提供營養俾頭髮啦、毛囊啦，同埋水油平衡咯，滋養個頭皮咯。咁頭髮就會強韌啲咯。依家就冇咁脆弱啊，即係冇甩得咁勁。之前就成個地下都密麻麻嘅頭髮。你如果得閒咧，去睇翻我嗰啲8月、9月
甚至10月你都可以睇嗰啲影片，真係好恐怖。即係連我自己望翻轉頭我都想喊。但係當然即係都過咗去啦。但係過咗去望翻轉頭，自己簡直係覺得好難過啊！即係見到自己個頭。我琴日有個 friend 話：我睇翻你啲視頻我都想喊啊咁樣，因為我識咗佢10幾20年啦。我睇翻你啲影片，我想喊啊！哇，戥你辛苦啊！我話係啊，我都唔想嘅，其實咁樣啦。咁佢就問我究竟係咩？我話其實好多因素嘅，唔會係頭髮嘅嘢，唔係單一嘅問題嚟嘅。佢話你係咪壓力大啊？我話唔係啊，真係。我話真係我哋家族有遺傳，咁啊有好多樣嘢夾夾埋埋嘅。我話你唔可以淨係講係一樣嘢咯。咁譬如我有家族遺傳，如果我冇減肥，又唔會甩得咁急促啊嘅咁嚴重。但係其實佢遲早都會甩㗎啦，因為我家族遺傳。咁我呢啲都係雄性嘅脫髮嚟嘅，女性嘅雄性脫髮非常之〜唉，凄涼啊！咁都唔識講。我希望即係呢隻精華可以幫到人啊！真係，我經歷咗即係禿頭嘅日子，我真係覺得好凄涼同埋好困擾咯。咁我都希望佢可以幫到你咯，幫多啲人咯。咁如果你哋識一啲嘅髮型師啊，都可以轉介俾我哋。咁我會查啲重災區多啲咯，即係呢個位咧都係我嘅重災區嚟嘅。我記得有一日唔知 day 34定係24，有機會係34。哇，禿到呢個位咧，有一個幾秒鐘嘅時間咁啱係影到呢個位，哇！直情係光晒啊，係即係禿晒，即係幾條毛喺上面咁咯。哇！我睇完之後咧，我係好惡哇！我咁恐怖嘅咁啊！咁好彩其實咧係我近期望翻啲影片，咁係我已經開始即係濃密咗啦，先睇翻啲影片就冇咁恐懼啊，冇咁憂愁啊、憂慮啊。咁因為當時已經過咗啦嘛，咁依家啲頭髮就濃密咗，就冇咁擔心。哇！如果嗰刻真係睇到自己係咁咧，真係想都有啲想撞牆。咁當然係形容詞嚟嘅，唔係真係會咁做啦。係即係好難過㗎。如果係嗰一刻係咁樣，即係你會覺得哇，咁恐怖、咁嚴重咁樣。咁你問我知唔知嚴重？我知嚴重，但係我冇肉眼見到，即係呢個位我自己眼見到嘛。除非我自己影啊嘛。咁我頭一日係已經見到呢度係好嚴重嘅，但係咧佢 day 唔知34定係24嗰一日嗰幾秒鐘，我真係見到哇，真係好恐怖。咁感恩嘅即係過去總過咗去啦，咁都要向前看。咁所以你問我點解會咁積極係日日喺度拍影片，日日睇自己咁醜樣去俾大家見到，其實真係有啲動力係。知道禿頭係好困擾，我走過咗啦。我希望你哋都可以即係走過去咯。而真係你要真係有人明白你，係好困擾嘅一件事。咁我已經過咗啦。我搽咗精華真係真係即係好感恩可以用呢隻精華，我哋可以過到呢一個咁困惑、咁困擾嘅時間咯，因為我用過太多嘅 product 啦，係唔得啊！嗰種嘅唔得係你每一次都希望佢得，然後結果佢係唔得嘅時候咧，你係好失望，而你俾咗錢，你都希望佢得噶嘛？咁如果你即係貴又有平又有喎，你知唔知長期係同埋我哋啲禿頭嘅人？係長期用緊啲 product 嘅，真係使咗唔少錢㗎，真係好陰功㗎，真係。咁當然俾咗錢唔緊要，你要 work 先得㗎。但係俾咗錢你係唔 work 喎，先至覺得好困擾，就係你又以為你得，結果又唔得，咁點算啊？我個頭冇得點算啊？去到最後我已經
打定輸數啦，唉，可能真係要戴假髮啦，可能即係假髮係我嘅終極嘅 ending 嚟嘅咁樣。但係你問我想唔想，梗係唔想啦。我之前都有提過，我直情有個姊妹上嚟我屋企幫我化妝啊，我要去參加一個宴會啦。佢咧即係其他嘢做晒啦，衣着啊、化妝全部做好晒，爭個頭。佢望住我個頭，佢話：咁樣喎，你可能可以考慮下紋頭嘅。我問佢咩叫紋頭啊？紋頭即係紋眉嗰啲紋頭咯，紋身嘅紋咯。咁我就呆咗喺度啦。佢話：大 S 個第二任老公咪係紋頭嘅咯，嗰啲咪紋出嚟噶咯。哦，原來係咁咁啊！哇！嗰刻我聽完之後，我真係好唔開心。我唔係唔開心，我呢個朋友咁樣同我講，我係唔開心我自己要去紋頭呢個命運啊！我接受唔到啊！咁但係你接受唔到都要面對噶啦。咁嗰日點啊？咁嗰日就係搽劑醜粉咯，即係搽上頭咯，然後掩蓋禿頭嘅位咯。唯有就係咁咯，可以點啊？冇得點啊！所以係經歷一段好長，唔係講緊一兩年啦。我係呢個頭髮應該10幾20年噶啦。近年再嚴重啲禿性感啊！你明唔明？所以我好明白你哋嘅需要，你快啲去用精華，唔好遲，唔好拖。點解唔好拖咧？係因為咧，你個毛囊咧一死咗咧，係你係救唔翻嘅，即係佢個毛囊已經係光滑噶啦，你係救唔到佢嘅，好大機會救唔到嘅。咁當然如果救到係最好啦，但係如果佢完全係埋晒口，已經係成為一個肌肉咁樣咧，冇一個毛囊俾你生翻出嚟，呢啲頭髮你係救唔翻嘅。咁所以你趁依家仲有得救頭髮，可能係救為少啲啊，稀疏啊，盡快去即係去養翻把頭髮翻嚟，仲有得救。